首先講翻呢條牛仔褲先。咁呢個牛仔褲係美白色嘅小直筒。咁佢嘅賣點咧，佢嘅特別之處咧，就係佢側邊嘅明線，而且佢同傳統嘅直筒褲有少少唔同，佢個線係有少少暗斜嘅。咁我覺得春天開始，我哋着翻啲清啲嘅顏色，俾人感覺一個好清新嘅感覺，係啦。咁佢身上着嘅 T 恤啦，入邊呢件 T 恤咧，咁就有3個色嘅，有黑色啦，有灰色同埋有白色。咁佢個都有少少設計嘅，佢側邊咧有不規則，係啦，不規則嘅。咁側邊條腰咧都有收腰嘅，係啦。咁樣襯又可以比較青春啲啦。咁如果佢想再型啲嘅，都可以攝衫下。咁我而家我身上呢一件恤衫咧絲質，咁就有4個色，有香檳色啦，有紅色啦，有黑色，同埋我呢個藍色。咁我覺得平時如果翻工，即係唔需要着到好荒謬嘅話，咁我覺得呢一身裝扮都 OK 嘅，係啦。咁你襯翻對短褲又好，或者襯翻對高少少嘅鞋都 OK。我哋再介紹下呢一套啦吓，Serena 身上呢一件恤衫，其實咧佢係一 set 嚟嘅，咁佢有一件冷嘅背心，都係春裝，就可以分開嚟襯喎，係啦。咁我覺得左搭右搭，性價比比較高啲鞋。咁個袖咧，佢係少少嘅喇叭袖，唔誇張吓。咁我覺得就算着住呢件衫，你翻工用電腦都唔會話擔心個袖。有時我哋啲喇叭袖咧會覺得做嘢冇咁方便，咁佢呢個就唔使擔心有呢個顧慮吓。小企靚係啦，咁小企靚咧會着得出嚟比較再優雅啲。咁如果佢唔想扣到咁高嘅話，佢就打開2粒紐，咁入邊打件底，或者甚至乎唔打底，你反開少少，咁又另外一種着法係啦。咁我呢個就比較深色啲嘅，又都係小直筒。咁小直筒佢側邊咧就有條邊嘅。咁呢條邊咧其實起到一個作用，就係俾到人哋感覺比較骨感啲，同埋即係起碼有啲設計啦吓，唔會咁沉悶啦。係啦，咁我依然都係着27啦，27至28啦。咁我都係個人建議，如果着直筒褲，我都係會中意着大一個 size， 咁樣會感覺會比較骨感啲。係啦，去到我身上呢件外套啦，咁呢個都係比較呢個質地咧係唔使燙嘅吓，你開季燙完一次就唔使燙噶啦。咁佢比較玩款啦，比較時尚啲啦，係啦，就得一個色，咁啊一個 size。咁我覺得你當佢上衣你扣晒紐着又得，咁佢除咗個衫紐咧，佢都另外有啲款嘅，原來佢襯裙亦都可以唔錯㗎喎吓。嗱，唔同身形着出嚟真係唔同效果，係啊，撩瘦啲人着咧個感覺又唔同，稍微有肉啲人着咧又可以，其實扣翻個紐又可以遮到少少我哋嘅尷尬位啦，係啦，有另外一種感覺啦吓。唔錯唔錯，真係可以。我都有講過呢件褸會再出嘅，咁你就試啊，有另外一種感覺出咗嚟啦。哦，咁樣已經可以翻工。係啊，即係除咗翻工，我覺得重要嘅場合，有時我哋見下啲重要嘅，即係好耐冇見嘅朋友，或者我哋一啲好重視嘅朋友，咁我覺得呢一身出嚟已經係贏晒噶啦，係啦，我哋係呢一個感覺係低調得嚟，低調。又有啲花心，冇錯，係啦，係我哋嘅下一圖。咁呢個咧，首先我哋由條裙介紹起下。咁呢條波點裙，大家冇誤會，唔係小鳳姐嘅標誌下，呢個係細波點。咁而且呢個係由絲質啦，同埋歐根紗，同埋一啲嘅幾個物料一齊嘅，咁有好多浸嘅。咁我覺得咧，呢條裙咧個賣點咧就係可以出好多唔同嘅場合，咁有時有啲朋友可能咁啱公司可能會有一啲嘅活動，要你去做主持啦，或者上台發言啦，咁我覺得呢個已經係一個亮點噶啦吓。佢呢個波點咧係立體嘅都係，立體同埋佢有啲唔同顏色嘅。佢唔係淨係一個色，係啦，佢有幾個色嘅，換味嘅感覺。冇錯，唔會話好老土嗰啲波點。係啦，咁而且佢就襯一件好簡單嘅一件絲質嘅恤衫，咁已經係出嚟嗰種感覺，已經係完全唔同噶啦。係啊，咁如果你襯 T 恤加波鞋，
我覺得去旅行都已經 OK。即係呢個可以係唔同場合你都會着得到，即係性價比比較高啲嘅。你加，如果你諗住再靚啲、再 elegant 啲嘅話，咁我覺得你可以加個短 boot，加件乾濕褸喺出邊，咁有另外一種風格噶啦。咁呢件恤衫其實都係我比較極力推薦嘅。咁佢個袖個設計咧係比較特別啲嘅，都係喇叭袖，但係喇叭袖得嚟咧，佢係有款嘅，佢係做咗一個幾個層次咁樣嘅接駁，係啦，咁令到佢咧即係立體少少，比起傳統嗰種喇叭袖一紮嘢落嚟咧，佢又有少少嘅魅力喺度，就係佢立體得嚟咧。佢又有少少嘅唔同嘅風格喎，咁你將佢拉起嚟咧，佢又係可以 hold 住咗呢個位，咁又比較即又突出咗另外一種風格。咁佢嘅紐咧，同埋佢呢個小旗領都係好特別嘅，你可以扣晒又得。咁如果你有啲朋友可能會着下西裝褸翻工啊，或者平時想即係再正裝少少襯西裝褸咁樣，呢件都係比較容易襯嘅一件恤衫嚟嘅。咁佢呢一個蘇嗰個小旗領都係佢嘅賣點，同埋呢一排紐。咁因個人嗰個呢個弧度啦嚇，我哋成日都話，如果我哋頸長嘅，我哋扣晒係好靚，或者短頭髮嘅人咧，扣晒亦都好靚。咁好似我咁樣比較有肉地嘅咧，咁我就可能會扣到一半，將佢打開一個小反領，佢又係另外一種風格嚟嘅。大家可以配搭一啲飾物，show翻個啲飾物出嚟。咁佢呢個咧就會有兩個色嘅，呢件恤衫就有一個米白色同埋黑色。咁而家米白色因為已經係賣晒，暫時缺貨啦又，咁變咗今日就係 show 住呢個黑色先吓。咁其實成個感覺都係比較飄逸嘅，係啦，飄逸得嚟又大少少。因為佢係有好多層，好多層係啦，佢個垂序好飄逸。就嚟到我哋一個好夏日感覺嘅春夏感覺嘅一個系列啦。咁呢件恤衫都係絲質吓，咁其實我大部分嘅恤衫我都係以比較啲質地比較再舒適，再感覺再華麗啲嘅係啦。咁我大部分都以一個即係希望大家都會着得比較舒適啲啦，都係以絲質為主啦，係啦，咁呢個恤衫咧，襯翻呢一條嘅白個紗裙咧，咁又另外一種風格嚟嘅。咁佢呢一條裙都有幾浸嘅。咁佢特別點咧，就係佢每一條邊都係撞黑色。咁呢條裙有好多隻色，咁但係暫時翻嚟嘅色都買咗。咁有紫啦、啡啦、黑啦、米啦。咁呢個就係雪白色。咁我覺得雪白色係比較再清爽啲。着上身 O 唔 OK 啊？個感覺，即係我哋大家成日會諗，百褶裙會唔會着到我好肥咧？其實一個好嘅 cutting 係唔會着到你肥嘅，着到人好精神，係啦，好清爽，係咪啊？咁呢件恤衫都係我極力推薦嘅。呢個佢係扣晒一個尖領啦，咁佢個領咧都有一啲嘅有啲特別之處喎，佢同傳統嘅領有唔同嘅吓，有少少嘅花邊喺度去點綴下啦。大家睇到有個弧度，有個花邊去點綴下。咁呢個係一個着法。咁你嘗試下將件衫打開嗰粒紐睇下，係啦，你再向後拉少少，我哋可以玩一個跌膊款，再拉除咗一粒紐，就有一個跌膊嗰種嘅感覺出咗嚟噶啦，係啦。即係我哋興玩一啲露膊嘅跌膊嘅，比較再瀟灑啲嘅，係啦。咁呢個係另外一着法咧。咁而且呢件衫咧係有兩排紐嘅吓，兩個着法。咁入邊咧係 lace，係一排紐，都係一個重工序嚟嘅。靚嘅 lace，法國 lace。你咁樣扣係一個着法啦。你可以露呢個 lace。咁你將佢你嗰日可能會見一啲比較重要嘅人物，咁你唔想着得咁花巧，咁你可以將佢全部啲 lace 收埋，唔同場合唔同嘅着法，即係扣咗個簡潔啲咯。咁面啲。後邊咧，後邊都好靚嘅吓，後邊個弧度都好靚嘅。你想去緊嘅話，你可以即係收埋上面嗰個第一排紐。你想去鬆嘅話，咁你打開你就扣 lace 嗰排紐。
咁佢呢個設計後邊呢個邊位咧，係會着得我哋比較骨感，比較瘦，顯得個膊係比較單薄啲嘅，而且係比較有設計感啲咯。同埋因為絲質着起嚟係咪好舒服？呢條成套衫好輕，嗯，好冇輕盈啊，覺得冇負擔係咪啊？係着起嚟。咁呢一 set 咧，如果你今日佢而家襯緊呢個皮鞋啦，咁如果你去旅行或者想 casual 啲嘅，波鞋，襯白色嘅波鞋都一樣都會好靚嘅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就介紹到呢度啦。以上嘅今日介紹嘅都係我哋今個禮拜嘅新貨。咁今日係我哋第一次錄視頻啦，咁可能有啲位係未做得夠詳細嘅。如果有需要了解嘅朋友，可以私底下聯絡我啦。咁我哋嚟緊會保持持續會有新貨呈現俾大家嘅，希望大家睇得開心。多謝晒，拜拜。